我實現100日挑戰第8日。今日好似我實現到好閒，跟住有一次我實現咧做100個先得，一日就20個。下20個。耶！有一次我實現咧要同媽咪一齊玩啦，有瞓覺，有好攰，有沖涼，有食嘢，有食生嘅芝士，有瞓覺，有開心，有認真，有玩，有食，有學，有玩，有玩機，有睇屏幕，有睇 YouTube， 有拜拜。今日有好早起身，然之後 enjoy the morning， 跟住有好好咁樣同阿仔食早餐，同老公一齊講早晨，然後喺 lift 度同老公玩，然後我有喺enjoy 個講座，我有份講個講座，非常 enjoy。然之後有好多媽媽一齊喺度喊，然後有去探阿仔2次，然後阿仔嘅同學仔走嚟攬攬我，阿仔都有攬攬我，有錫我。你喺度，唔夠高，我要諗，好搞笑，小朋友真係好可愛。然後我有返嚟有洗衫，有煮飯，有開開心心，有睇嘢，自我實現令到我哋生活得越嚟越開心。如果中意就 like share 同留言啦，同埋訂閱啦。好啦，拜拜。